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夢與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係我自己戇居嘅啫，以為啊有人孝順我送個電話俾我，點知到頭嚟係一個局，原來佢當我係懵丙。我頭先做咗一個咩動作？攞起個水杯飲咗啖水。我冇飲到水，我只係攞起個水杯做咗一個飲水嘅動作。係你咁講，真係已經質疑緊 Eva 嘅做嘢手法。Eva 太要贏，呢個可能性好大。我哋懷疑當晚 Wilson 於揈跌咗個藥丸樽之後，可能俾你執咗喺手度帶走。冇人知道究竟個藥丸樽入面究竟有幾多粒 K 仔。我唔擔心個藥丸樽，我擔心嘅係 Baby 啊！佢係重要嘅目擊證人，佢嘅證供係入唔入到 Wilson 罪嘅關鍵。法官閣下，因為梁美娜未能出庭作證，要求押後再審。我反對。法官閣下，案件開審以嚟已經引起廣泛嘅關注，對我當事人已經造成極大嘅困擾。況且我當事人已經被羈押一段時間，押後再審對我當事人實在好唔公平。懇請法官閣下准許就現有嘅證據作出裁決。法官閣下，梁美娜係本案唯一一個目擊案發經過嘅重要證人，只有佢出庭作證，先至對本案有公平嘅判決。本席對於證人梁美娜無故缺席聆訊表示憤怒，要求控方盡快接觸證人，並呈交缺席理由，否則證人會被控藐視法庭罪名。同時，鑑於梁美娜係本案極之關鍵嘅重要證人，本席批准本案押後24小時再審，屆時證人仍然缺席，將不被接納為本案證人。喺呢間。Baby 會喺屋裏面出咗事咧？Ida 有個手機啊？會唔會係 Baby 㗎？你睇，有你頭先打嚟嘅來電顯示，有幾多個未接過來電啊？19個。房裏邊冇人好整齊，冇俾人搜到嗰個痕跡。Baby 最後打出嘅電話係尋晚11點42分，之後就再冇打出打入過，直至第一個未接來電係今朝9點03分，佢仲校咗阿攬今朝早8點鐘起身添。即係話 Baby 已經校好晒鬧鐘，準備出庭，仲食杯麵當早餐，但係杯麵未食完呢，就出咗事。大門有俾人撞過痕跡，睇嚟 Baby 係食緊杯麵嘅時候，有人撞門衝入嚟，將 Baby 夾走。咦？個電話 set 咗喺相機嘅模式嗰度喎。喂，你睇下有張相啊？你睇下。張相影到歪嚟歪斜，乜都睇唔到。假設真係有人入嚟夾走 Baby 就喺掙扎嘅時間跌咗部手機，唔覺意咧就去咗相機嘅模式，跟住影咗呢張相。你過嚟睇下，呢個係血跡啊！呢個血跡好少，應該係 Baby 受咗傷之後唔小心將啲血揩咗喺地板上邊。咁睇嚟 Baby 真係俾人夾走喎。唔該，法證。我喺附近問下啲村民睇有冇料到。Bina，小心，幾時俾我腳印？哇！呢個腳印成12寸長咁大對，唔似係 Baby 喎。唔係 Baby 嘅話，就應該係夾咗 Baby 嘅人啦。
好心急啊！仲有20個鐘頭，再揾唔到 baby 咧，我哋就前功盡廢。我都好心急，不過化驗急唔嚟。哇，咁輕鬆嘅，睇嚟進展應該唔錯噃。喺現場發現嘅血跡證實係屬於 baby 嘅。另外喺 baby 屋企地板揾到個赤紅色沙粒，仲化驗緊。但係有樣嘢咧，我發現好奇怪。嗱，呢個係現場留低嘅鞋印，鞋印前段底部坑紋咧比較朦，中後段咧就好清楚嘅，即係話呢個人咧。佢嘅重心係落咗喺中後段，亦都即係鞋踭嘅位置，所以我估計呢個人嗰個腳踭係比較肥腫。捉走 baby 嘅人腳踭比較肥腫。開頭我都係估計嘅啫。經過分析 baby 手機裏邊呢張歪歪斜斜嘅相之後，我就好肯定。原來 baby 手機影到嘅係一隻男人嘅腳，真係有啲肥腫嘅喎。點解會咁嘅咧？係咪整親啊？佢應該係有病啊！有一種病咧叫 rocker bottom foot，即係搖椅底撞腳。病患者嘅腳踭咧會肥腫，係屬於染色體異常嘅遺傳病。有啲咁嘅遺傳病嘅，嚴重嘅會智力不足，仲會有先天性嘅心臟病添。但係因為佢腳踭肥腫啊，所以佢哋好多時着鞋咧係揾人訂做嘅。又或者好似佢咁咯，着涼鞋好舒服啲。Louis， 係 ，OK。咁你哋繼續。阿 Win 有咩新發現啊？有村民今朝早喺村口度見到 baby 同2個男人拉拉扯扯，以為係啲年輕人嘅感情瓜葛，冇理到就走咗。個村民認唔認得嗰2個男人啊？大概30歲到，就係咁多。咁即係話，我哋而家可以肯定 baby 係俾人擄走咗啦。baby 出唔到庭，最大嘅得益者就係 Wilson Yu。佢揾人捉走 baby 一啲都唔出奇。啊，咁啊真係希望佢淨係韞住 baby， 唔好傷害佢啦。我哋而家要爭取時間，揾到 baby， 等佢可以出庭作證。我哋會通宵趕工嘅，希望盡快揾到啲有用嘅線索俾你。辛苦晒。Eva， 你老實同我講，我今次贏面有幾大？控方手頭上嘅藥丸樽的而且確係有力證據，但係 baby 唔出庭，始終呢單案冇人證。我會捉住 Apple， 究竟係俾人質食大量 K 仔，定係佢自己之前已經食咗好多呢一個 pon 嚟打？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你唔一定會輸。即係話 baby 一定唔可以出庭。今晚休息多啲，聽日精神啲啦嚇。放心啦，有好多人撐緊你，你唔會有事。我知我今晚都好難瞓得着㗎啦，唯有祈禱望我心想事成咯。希望佢哋永遠都揾唔到 baby 咧。我哋會幫你祈禱。喺 baby 元朗住所地板揾到嘅赤紅色小石粒已經有咗結果啦，成分包括有 sandstone、mudstone 同埋 conglomerate。咁咪即係沉積岩？但係點解赤紅色嘅？因為仲有一種成分就係 ferric oxide。沉積岩嘅沉積物帶有鐵嘅礦質，經過好長嘅時間氧化作用，令到鐵質釋出，所以沙石會染有紅色嘅鐵鏽色。但係香港邊度會有啲赤紅色嘅小石粒咧？有啊，喺呢一度啊。呢度邊度嚟㗎？船灣黃竹角咀同埋佢對面嘅赤洲。黃竹角咀擁有香港最古老嘅岩石，大約4億年前由積聚喺河口三角洲嘅沉積物所形成。不過黃竹角咀嘅赤沙範圍應該唔及赤洲咁多。赤洲2/3嘅面積咧都係紅色沉積岩嚟嘅，大約1億年前形成，佢仲有海上丹霞嘅美譽添。咁捉咗 baby 嘅人會喺黃竹角咀定係赤洲啊？黃竹角咀係赤洲嘅必經之路，嗰一帶都有可能嘅。即刻通知 Ada 佢哋。OK。冇啊！你又未見過呢個人喎。唔該晒。唔該晒。去前面問下，順便買支水飲下啦。好啊。阿姐，2支水16蚊係咪？係啊。唔該。咦，你哋嚟遠足啊？今日好天喎。我哋嚟做嘢㗎，我嚟警察。係阿姐，請問有冇見過呢個女仔啊？唉，我雙眼蒙查查，唔清楚，冇見過。咁你最近有冇見到陌生人出入啊？有，咪就你2個咯。阿伯，等我幫你執啊！
唔該晒啊，唔該你哋。揸係。唔好意思阿伯，冇相干，濕少少啫。長官，法官閣下，證人梁美娜係冇喺出庭作證。如果證人梁美娜唔出現嘅話，咁控辯雙方就要準備結案陳詞。法官閣下，請批准傳召證人梁美娜出庭。批准。嗰晚我同 Apple 喺酒吧嗰度識咗佢。證人你所指嘅係咪本案嘅被告余宗健？係，佢要求我哋同佢一齊開房，我哋應承就跟咗佢上酒店。咁你上咗酒店房之後做咗啲乜嘢？我哋一齊剔嘢飲酒，攬攬錫錫，好嗨咁咯。你咪曾經用過房間入邊嘅洗手間？係。咁你洗手間出嚟之後，見到被告 Wilson 同死者 Apple 做緊啲乜嘢咧？我見到 Wilson 壓住 Apple， 成樽 K 仔塞落 Apple 嘅口度。佢仲話食啊，食多啲，嗨爆佢。當時我覺得 Apple 好辛苦啊，佢應該係續親，所以咳咗幾下。你見到死者咁辛苦，點解唔上前阻止被告咧？我有用手袋揈佢，我叫佢放開 Apple， 如果唔係 Apple 會死㗎。但係佢好大力咁樣撥開我連手袋都飛埋落地下。佢仲話：八婆唔玩就扯，唔好阻住佢哋嗨。當時我嬲嬲地，我就執埋啲嘢走先。警方喺你當日用過嘅手袋入邊揾到一個藥丸樽，你認唔認得？認得。呢一個藥丸樽係咪就係被告 Wilson 逼死者 Apple 吞食 K 仔嘅藥丸樽？係。點解呢個藥丸樽會你手袋入邊？佢執完 Apple 食 K 仔，就揈咗個樽落地。我諗應該係我執埋啲嘢入手袋嘅時候，唔覺意執埋落去嘅。咁你記唔記得被告逼死者食咗幾多粒 K 仔？我哋上房之前食咗2粒，上到房之後再食多2粒。Wilson 執 Apple 食 K 仔嘅時候，個樽起碼有20幾30粒。你肯定係20幾30粒。差唔多成個樽滿晒㗎。我肯定一定有20幾30粒。法官閣下，各位陪審員，曾經有一個案例，一個22歲嘅少女因為吞食咗9粒嘅 K 仔而導致死亡，而被告 Wilson 逼死者 Apple 吞食20幾30粒嘅 K 仔。大家請記住，係20幾30粒嘅 K 仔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問。Mandy，Baby 咩情況？有被打過，少少瘀傷，同埋手部有啲刀傷咁，應該都係皮外傷，冇咩嘢嘅。醫生睇緊佢。你係點揾到 Baby 嘅？我哋根據 Pro Sir 嘅提示，去到船灣黃竹角咀嗰度攞料。我同阿 Win 仔喺士多度遇到個阿伯。唔好意思，阿伯，冇相干，濕少少啫。阿伯，你隻腳腫咗嘅，扭親又唔似喎。唔係扭親，醫生話係搖咩耳病喎，係遺傳病嚟嘅。乜原來係遺傳病嚟㗎？咁你啲仔女咧隻腳都係咁腫㗎？你真係醒嘅啫，我個仔又咪咁樣。咁你個仔又唔喺度，冇幫你手咩？我個衰仔得閒都會走嚟幫手啦，掛住同班豬朋狗友喺祖屋度賭錢。爸爸，咁你間祖屋喺邊度嚟㗎？咁即係話你哋喺阿伯間祖屋度揾到 Baby 嘅？其實當時都好險啊！我哋去到嘅時候，佢哋啱啱想落手殺 Baby， 佢想殺人滅口啊！就算 Baby 出唔到庭，唔代表 Wilson 一定贏㗎。錢都係咁使咗去啦，佢哋當買個保險啫。對於佢哋嚟講啊，死多個女仔 ，who cares？ 有錢大晒咩？個天公平㗎。呢度點啊，姑娘？佢好彩傷口冇發炎，而家冇咩事㗎啦，攞埋就走得。唔該晒你。我都要唔該你哋啊。你都識講唔該嘅。咁我仲識得大難不死呢4個字添，全靠你哋救翻我咋。大難不死後邊嗰4個字咧，就係必有後福。嗱，你以後咧真係要好好做人啊！試下啦，試下，好似冇乜誠意喎。咁我唔知得唔得㗎嘛。不過有社工姐姐幫我，我覺得我一定得嘅。我唔係社工，
不過咧，以後如果你想揾人幫手嘅話咧，可以揾我嘅。上次你俾卡片 Apple 噶嘛，我咪以為法醫，乜原來你係法醫嚟㗎？勁喎你都得㗎。唉，我邊得啊？你啊唔係社工都咁好人，追我9條街啊，就係為咗要我出庭幫佢 Apple。哇！我同佢咁好姊妹，居然為咗驚自己有事冇理到佢，我都算衰爆。唔好諗翻轉頭啦！嗱，今日你肯出庭作證咧，已經幫咗 Apple 個好大嘅忙，佢一定會當你好姊妹嘅。上天冇俾第二次機會 Apple， 但佢有俾你，所以你真係要俾心機做人，知道嗎？收到晒㗎啦，多謝你啊，真心嘅。攞走 baby 嗰2個人已經供咗你出嚟，話係你俾錢佢哋，叫佢哋捉走 baby， 甚至乎下殺令。你有咩講？我要等個律師嚟。律師幫你唔到，只有你先可以幫到你自己。係咪 Wilson 於逼你咁做啊？你唔好以為幫個有錢仔頂咗就會有一大筆安家費。你知唔知有幾多人坐咗監之後俾人過橋抽板？好心你用下腦啦！你有冇咁睇小人哋？原來佢同 Wilson 於都係 first time 畢業啊！咁真係失覺晒。我真係好有興趣知道你咁聰明嘅腦要嚟諗咩嘅。你依家係會被控謀殺同埋妨礙司法公正呢2條罪，你已經有排坐。你真係諗住一個人受晒，就 Wilson 於繼續喺出邊風流快活。你有老婆同埋個仔嘅，佢哋以後點算啊？筆安家費真係大過晒所有嘢咩？值得咩？你成績好過 Wilson 於，樣嘢都好過佢，就只係冇佢咁好命，有個有錢老豆。其實你個仔仲細㗎，你都唔想佢學似你咁走條咁難行嘅路啊？係咪？只要你供出邊個主使你攞走 baby， 等佢缺席聆訊，甚至乎意圖殺人滅口，我哋會幫你向法官求情。咁你仲可以早啲有返自由，或者仲有機會可以睇住你個仔成長。得啦，我講係 Wilson 佢一直都好睇得起我。今時今日我有車有樓坐到呢個位係佢俾我嘅，所以我唔可以俾佢有事。佢有事真係我有事，我有事我老婆同個仔都唔會好過，所以我唔可以俾 baby 出庭，我唔可以俾 Wilson 有事，甚至殺人滅口我都要做，所有嘢都係我做嘅。我要講嘅就係咁多。你仲嚟做咩啊？做埋結案陳詞，睇我點衰？你完事啦，放心喎，你啲律師費我實俾你嘅喎。今日 Benny 俾警方拉咗，捉咗 baby 嗰2個犯，話所有嘢都係 Benny 主使佢哋咁做。咁你有冇見過 Benny 啊？有。佢有冇講啲咩啊？佢已經向警方承認，因為唔想你有事，所以自作主張解決 baby， 一切與你無關。佢做咩咁傻，做埋啲咁嘅嘢啊？點都好啦，件事到而家之後越嚟越對你不利，法官同陪審團都會因為呢一件事而對你有懷疑，會有好負面嘅影響。你究竟想講乜嘢啊？我想同你講，我會提交精神科醫生報告，向法官求情，話你當時受到藥物影響，先錯手殺死死者，你到而家仲好內疚。你要我認殺人？打死我都唔會啊！你係冇本事幫我嘅話，我揾個第2個大狀幫我。你衝動冇用㗎。總之我冇殺過人。你有，不過你唔係有心殺，你唔係謀殺，你係誤殺。誤殺？我會同主控官雕下，希望佢肯改控你誤殺。你要我認誤殺 ？No way！ 你要清楚知道，你而家被控謀殺罪名成立嘅機會好大，你呢一世都唔使旨意出翻嚟啊！但係如果你肯承認誤殺，你仲有出翻嚟嘅一日，仲有好日子過啊！但係如果你唔肯掟彎仍然堅持嘅話，我歡迎你揾個第2個律師，到時所有嘢從頭再審咯。不過我絕對肯定最後嘅結果都係一樣，你都係呢一世都唔可以出翻嚟。即係認誤殺就係我唯一嘅方法。係，不過就算你肯承認誤殺，主控官都未必接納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你唔死都冇用啊！喂 Mandy 啊，幾時開始興玩瑜伽㗎嚇？阿 Jim 介紹我去㗎嘛。你幾時同阿 Jim 玩瑜伽啊？有咩咁出奇啫？喺個瑜伽中心度，我轉下右又轉下左，咪就係咁咯。你咪就同阿 Jim 咁樣面貼住面啊？基本上我哋係做同一套動作，我轉左佢就會轉左，所以只會係面對住背，根本冇機會係會面貼面㗎。唔怪得知你呢排啊成日陰滋滋咁樣笑啦，原來你哋已經行得咁埋。你同 Doctor Jim 進展得好快啊！進展得點快咧？
都唔及 Baby 同佢進展得快。原來阿 Jim 啊喺一間慈善戒毒所度做㗎，做啲輔導嘅工作。佢介紹咗 Baby 嘅戒毒，進展好似唔錯㗎。佢個人都真係幾好啊，諗得過啊，又肯幫人，可以俾多啲機會佢喎。咁我冇拒絕佢啊，等於俾緊機會佢㗎啦。咁有時做人嘅嘢唔使做到咁表面，俾晒人哋睇嘅。You're right 。Hello Win， 咁佢而家點啊 ？OK， 係咁先，唔該你。Wilson Yu 喺拘留所嗰度冚頭埋牆自殺。就辯方提出要求，改控被告誤殺罪名。法庭同控方經已接納。辯方，你可以開始結案陳詞。咁多位陪審員，我當事人余忠健有一個良好嘅家庭背景，喺一流嘅學府接受高等教育，家族生意遍及工商財經。由細到大，我當事人都唔想辜負家族對佢嘅期望，所以佢嘅壓力係不足為外人道。精神科醫生 Dr. Wu 嘅報告亦都證明我當事人有嚴重抑鬱及自毀傾向。喺呢種情況之下，我當事人利用服食危險藥物嚟減輕壓力。喺佢一時放縱受藥物影響，連佢自己都唔清醒嘅情況之下，傷害咗一條無辜嘅性命，犯下咗一個永世都彌補唔到嘅過失。而呢一個過失，連我當事人自己都原諒唔到自己，所以佢最後選擇自殺。佢之所以咁做，唔係想逃避，而係因為我當事人嘅抑鬱症已經去到一個非常之嚴重嘅階段。不過上天有好生之德，佢冇俾我當事人就咁離開人世。係因為連個天都知道，只要我當事人有一日治療翻好佢嘅抑鬱病，以佢同佢家族嘅能力喺社會上面可以幫到好多人，佢會以佢以後嘅人生貢獻社會，造福大眾。呢一點亦都係我當事人承認誤殺罪名，希望獲得輕判嘅主要原因。所以我代表我當事人懇請法官閣下咁多位陪審員輕判我當事人。多謝。本席需要提醒各位陪審員，如果你哋認為被告只係受到藥物嘅影響，又或者只係有意圖地作出可能令死者陷於危險嘅行為，而最終令死者死亡，你哋係可以考慮判被告誤殺罪名成立。陪審團係咪已經有個結果？被告 Wilson Yu 誤殺女子殷子瑜，罪名成立。本席裁定被告 Wilson Yu誤殺罪名成立。下月12號判刑，被告不獲准保釋，還押監房看管。Eva， 差唔多1點咯喎，使唔使叫 Mary 幫你買飯啊？我哋唔係去試嗰間新嘅法國餐廳咩？係就係，不過我哋驚你冇心情去食啊嘛。你哋諗住我輸咗官司，冇心情食好嘢？今次 Wilson 入咗罪，打破咗你長勝將軍嘅招牌喎。講真啦，其實我同 Mary 都唔開心㗎。今次呢件事我學識咗一樣嘢，就係勝負唔係睇表面。咁其實 Eva 你今次可以力挽狂瀾，將 Wilson 由被控謀殺改為誤殺，已經好犀利啦。係爭咗唔知個觀點判啫。Wilson 引咎自殺，表示出佢好大悔意，我估計都唔會判得太重嘅。都唔知佢好彩定唔好彩啦。Wilson 今次自殺死唔去，變相幫咗佢。要死得其所，死得其時，仲要死而復生。你估呢個世界有冇咁好彩？咁唔通佢自殺係？誒，我哋為當事人做嘢，一定合乎法律原則同精神。至於佢嘅行為係由佢自己決定，你唔係咁都唔明嘅嘛？明，我明。總之最後結果無論好定壞，係在乎你有冇付出過努力，而唔係睇你好彩定係唔好彩。其實全行啲人都識睇㗎，佢哋都讚你今次表現好得。就算係咩都係衰敗遊人㗎。唔係余老先生都唔會揾我做佢集團嘅法律顧問啦。咦？咁睇嚟真係要試下間法國餐廳當慶祝啦。Of course。總之今次係有人歡喜有人愁啦。你話 Benny 啊？
做低 Wilson 於頭馬預咗㗎啦。佢老婆收咗人成1000萬安家費，我當年借過錢俾佢老婆個遠房親戚做生意，而家賺到錢啦，8倍歸還。咁絕嘅橋啊，背後一定有軍師教路。最絕就應該係先嚟想懟冧 baby 殺滅口，再嚟啊炸死博同情。個軍師唔會有鋪數係嘛？所以我話有人受嗰個咪 Pro Sir 咯。你真係覺得 Pro Sir 有份？鋪數唔會啩？身為大狀知法犯法，釘牌兼坐監㗎喎，肯定罪加等添㗎。蒲嫂出名好勝要贏噶嘛，你話佢有份教路殺人滅口、自殺博同情，我信㗎。喂，你哋幾時變成三姑六婆都亂咁噏㗎 ？Sorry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蒲 Sir。唔緊要，你哋都係正常人嘅正常諗法啫。我估好多人都會咁諗。就算係咁諗啊，都唔可以亂講㗎。咪係咯，第一，我哋嘅身份咧係唔應該講嘅。其二，我哋係 friend 嚟㗎。唔好意思啊，鋪 Sir，我哋知衰㗎啦，你係有怪莫怪。OK 喎，真係冇問題咯。都係酒精類似啦，快啲去訂訂標啊，走咗呢啲酒氣啊！啦，幫你哋 order 埋嘢飲，照搞。Thank you。咁嘅樣，你即係話俾全世界聽，連你自己咧都質疑緊 Eva。正常人嘅正常諗法，我都唔會例外。唔通你真係一啲質疑 Eva 都冇咩？我嘅諗法其實唔重要，最緊要係你點樣諗你嘅枕邊人。我嗰日作完工，準備離開法庭，我聽到主控官同法官講，因為梁美琳未能出庭作證，要求押後再審。Eva 好鎮定，佢嗰個似笑非笑嘅樣，就好似 baby 冇出現係佢意料之內嘅事。你就憑呢一眼一個咁細微嘅表情，你都識講，佢係我枕邊人嚟。我同佢一齊咁多年，佢呢啲咁細微嘅表情，其他人可能唔覺，但係我好清楚佢表情背後嘅意思。嗱，而家單 case 咧就嚟判噶啦，而家係最好時候去問清楚 Eva。你心裏邊有條刺，要盡快掹咗佢。如果到時候吉親人或者吉親自己都唔好啊！我怕我知道事實嘅真相會中傷。高 Sir，唉，唔該，你嘅，多謝你嘅。不過有時啲嘢可以向好嗰方面諗嘅，嗱，好似天氣咁啫嘛。嗱，我唔怕你風和日麗或者狂風暴雨，我最怕咧就係偶遇偶唔出，厭厭悶悶咁，就好似你家陣呢一個款咁。我都怕我呢個厭悶樣。咦，識講少仲有得救喎！不過我覺得而家最緊要嘅咧，你真係要去搞清楚件事，就好似上次單 case 咁啫嘛。個死者表面係死於燒死，但係劏開咗之後咧，先知道係浸死嘅。咁即係話呢個世界上好多嘢真係要攤開嚟清清楚楚，先知道究竟發生咩事。你呢真係三句不離本行。我淨係知道同咩人溝通，用啲咩嘅共同語言咁解啫。嗱，呢樣嘢咧係我喺 Jim 嘅 Couple Therapy 裏邊嘅 case 度學翻嚟嘅。啊！我真係聞到啲味喎。咩味咁咧？你同阿 Jim 埋欄嘅味。嚟咗好耐啦。我啱到啫。幫你叫個杯芒果特飲。唔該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一話嚟呢一度咧，我就諗起呢杯 drink。我就係諗起你中意呢杯 drink 先決定嚟呢度。其實我哋都好耐冇嚟過呢間餐廳啦。你點解會諗起嘅？呢排我諗起我哋好多嘢。唔該。你記唔記得我喺呢度向你求婚？點會唔記得啊？你將隻戒指放喺個杯度，等我一搞哐哐聲，周圍啲人啊全部都望住我。咁你仲記唔記得我哋喺度做咗一個承諾？你今晚究竟咩事啊？我哋承諾結婚之後，我哋互相嘅關係要建立喺一個誠字度。我記得。一個誠字係包括忠誠同坦誠。自問咁耐以嚟，我一直守住呢個承諾。Eva 你呢？你唔好再轉彎抹角啦！你有咩想問我Wilson 單 case，Benny 揾人對付 baby， 你知唔知？
你應該仲想問 Wilson 自殺係咪我教佢，啱唔啱？咁你答我，所有嘅嘢你有冇份參與？咁如果我話俾你聽有，你係咪會報警拉我啊？依凡唔該你啦，呢幾個問題煩咗我好耐，你坦坦白白答我啦，唔該你有冇？冇。Wilson 係我當事人，但係唔等於我要夾埋佢同流合污。而且非法禁錮同意圖謀殺證人咁大件事，佢哋唔會貿貿然話俾我知啦。我讀法律，作為律師係要盡己所能，彰顯公平、公義、公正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我所有嘢都唔知，我亦都唔會咁做。係咁就好。不過你未答我，如果我話有，你係咪會報警拉我？我冇諗過呢個問題，因為我一直希望你答我話冇。咁我冇令你失望啦。Sorry。應該係我講 sorry。原來我一直都冇俾到信心你，係我嘅問題。係因為你睇輸贏睇得越嚟越重，我怕你諗歪咗行錯路。我好勝唔等於我冇人性。再講，我除咗係一個律師，我仲係一個媽咪。就算我唔在乎你點樣睇我呢個老婆，我都在乎個女點睇呢個媽咪啊。除咗 sorry， 我真係唔知講咩。算啦，好在你帶我嚟呢個地方，飲住呢杯嘢，嬲你唔嬲啊？洗乾淨啦！唔該晒，辛苦辛苦。個 gas 爐啊，喺櫥櫃下格嗰度啊。OK， 知道啦。爺爺啊，你無端端做咩搞打邊爐啫？烚下，快熟個快食啊嘛！我啊，而家熱氣緊，生緊飛滋㗎。呢個陰陽失調，一陣咧，你同佢講下傾下，慢慢食，咩事都冇啦。嗱，再唔係啦，你一陣打完邊爐啊，同佢尖出去食翻碗糖水，咩熱氣咩飛滋，我擔保你全部冇晒，你話係咪啊，尖？哦，好啊。幾大個 gas 爐冇 gas？ 有，櫥櫃上格有。喂，男翻條圍裙啦，冇整污糟件衫啊！得㗎啦。哇！呢個尖真係唔錯㗎，出得廳堂入得廚房。你煮餸又唔係咁叻喎，你同佢喺埋一齊啊，唉，可以互補長短啊！最好咧就叫埋佢搬埋入嚟咧，就更加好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同佢真係情投意合啊，阿爺真係開心唔區㗎。我真係服咗你啊！你久唔久嘅身痕係搞啲嘢出嚟㗎啦。我都服咗你，你兩個成日喺度嘆慢板嘅。揾到啦！嗱，你兩個喺度慢慢搞啊，我入去攞定啲調味醬出嚟啊！喂，等我嚟啊！個爐你都未搞過。唔使啦，我 OK 喎。唔好意思啊，本來咧上嚟之前想俾個電話你嘅，不過你爺爺話想俾個驚喜你喎，咁希望唔係一個驚嚇啦，嗬。我慣咗㗎啦，我爺爺咧久不久嚟嚇我一次。啊，點解冇晒啲沙茶醬㗎？沙茶醬？嚇！你幾時打邊爐開始用沙茶醬㗎？唉，冇沙茶醬我點打邊爐啊？唔係啦，我而家落樓買，你兩個喺度食住等我。喂，快啲烚，快啲熟啊！嚇！喂，博士，你頭先同我嚟嗰時候，你話隻腳冤冤痛㗎，不如我同你落去買啊？唔得，呢頭你又唔係咁熟。係我熟，等我去買。啊，唔得，你一個女仔嚟㗎嘛，阿尖啊，不如你陪阿 Mandy 去啊。好啊，好啊，你兩個咁啱傾啊，其實行遠啲都冇所謂啊。喺呢度第五個街口嗰度啦，嗰間超級市場先至有石柱牌嘅沙茶醬賣㗎。好，而家即刻去。慢慢都唔緊要啊，耐啲都唔拘㗎。我一個人喺度烚下仲好啦嚇，拜拜。真係好似冇石柱牌喎！哇！你唔係咁認真係嘛？我爺爺根本就唔係要揾沙茶醬。喂，不如走咯。嗰邊睇下啦。仲有嘢買咩？收刮箱咯，你生飛枝啊嘛。我亂噏㗎咋。不過我都仲有嘢買喎。仲有？你爺爺隻腳係咪冤冤痛嘅？我隻藥膏幾好㗎，不過都係治標唔治本。嗱，我有個物理治療師嘅朋友提過，佢有部紅外線嘅治療器，對你爺爺嘅舊患唔錯㗎，可以幫助血液循環。你有時間嘅可以帶佢試下。你咧就用啲冧招咧冧掂我爺爺，等佢咧引清兵入關，然之後就出賣自己嘅孫女嘅。我用個真心去對人㗎喎，正常人個個都冧㗎啦，係咪？係，咁我睇下幾時得閒，大家再研究下。好啊。
喂 ，Ada， 我收工啦，不如出嚟打邊爐咯。好啊，嗱，你翻到屋企咧就即刻有得打噶啦。點解啊？我阿爺啊買咗不知幾多嘢上嚟打邊爐啊！嗱，不如咁啊，你翻到屋企咧當幫我陪下佢嚟。咁你咧？我好唔得閒啊！你順道咧同我爺爺講，你話叫佢咧唔好等我樽沙茶醬啦，我同阿 Jim 咧有排揾㗎。咩話？你同阿 Jim 玩完瑜伽，玩沙茶醬啊？係咁啦，拜拜。俾錢就得。嗯。唔該晒。誒，俾完錢咧，我哋陣間去邊啊？唔係繼續揾沙茶醬咩？係啊。我知道間意大利餐廳唔錯嘅。乜嗰度有沙茶醬賣咩？或者有咧，你都預咗排揾㗎啦，咪慢慢試下咯。好啊。喂，你啊抹按摩椅啊呢條布，抹台又呢條布啊？有咩問題啫？呢塊布唔知幾好用啊，又襟磨又襟洗又索水。你唔係洗廁所啊，都用埋呢條布係嘛？你咪理我點做嘢啊！我有分數㗎。啊，仲有塵啊！你眼花咩？我眼花，你啊長腳都未抹啦，我都睇得出啦。你哋啊當完我耳聾啊，想當我眼花。唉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不過咧，好想知道你幾時翻落跌打本啫。你家下嫌我喺處篤眼篤鼻咁話咯你自己講㗎，唔係我講㗎。誒，我話你啊長腳都未抹啊！都話你正話入廁所嗰陣時，我抹咗咯。我去開個勢啫，嚇你就話抹咗啦，嚇你都算得㗎啦。你我揩到有塵嘅咧，我就要你從頭抹過一次。我冇所謂啊，我斷鐘計㗎，你中意啦。好。咁而家點啊？有冇塵啫？冇啦嘛，我倒水啦。好痛啊！咁嘅衰樣，永殺病埋，冇見人啱㗎啦。冇用㗎，佢聽俾人笑到輸我袋都未笑完啦。幾廿歲人冇晒尊嚴啦！好啦喎，呢個煩唔煩厭唔厭㗎嚇？講咗咁耐啊，都仲未講夠啊嚇！師傅，你終於翻嚟啦！聽到你喺呢度唱我啦，你哋唔悶啊，把口都臭㗎啦嘛！阿師傅，我哋好似唔係話緊你喎，你單料勾晒啦！我哋講緊豬肉榮啫嘛。係啊，啲豬肉榮咩事啊？前日啫嘛，朱玉榮咧就同食環署班人喺度嗌霎，大家就喺度爭攞豬骨，點知朱玉榮一算，哎呀，爆咗胎喎！成個8月15咧就俾人影低咗。見報啊！咁搞笑嘅，邊份報紙啊？我睇唔到喎。上網睇係嘛？點擊率過萬點㗎。成萬人咪睇過朱玉榮嘅8月15，係啊，真係人間與事多啊！哎呀，哇！阿師傅，你條腰做咩啊？扭親少少啊！唉，上嚟咪想你啊，幫我捽兩嘢啦。哦。唔好意思啊，師傅，你等我一陣嚇，我轉頭即刻同你出。得。喂，興叔啊，老王請飲喎，你去唔去啊？請咩飲啊？阿老王喺大陸生埋二奶，受佢40幾年，最近啊連仔都生埋啊，佢請飲滿月酒啊！估唔到我冇行走江湖一陣啫，走漏咗咁多風嘅。等等。慢慢。好 Sir， 又嚟接 Eva 放工啦，俾個 surprise 咧。你收工啦？屋企有啲事要早啲走。咁唔阻你。哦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佢上次已經袋咗1000萬嘅咯，今次仲要多500萬，佢咁樣貪得無厭唔係辦法嘅喎。佢話冇下次喎。廢話，你同佢講，我係唔會幫佢開聲嘅。佢要咧就自己摸上門揾余老先生。但係我怕佢越搞越大，到時俾啲記者撩到就麻煩啦。咁你點整下佢啦？係佢老公做嘢唔得醒，先俾警方拉到。Wilson 唔係事必要俾嗰1000萬安家費佢㗎。再講啦，就算 Benny 爆 Wilson 出嚟，我都有本事幫佢打得啦。咁你搞掂佢啦，呢啲嘢唔好再煩我啦。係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好 Sir。都好嘅，喺度講清楚，唔使翻到去俾個女見到我哋嘈。你想唔想聽我解釋？
你仲想點解釋？原來你一早知道 Benny 揾人對付 Baby， 連 Wilson 俾錢塞住 Benny 把口，你都知道得一清二楚。我全部都係事後先知嘅咋。你以為我仲會信你？之前我唔想冇問清楚就判你有罪，所以揾機會問你。我甚至乎因為懷疑過你而內疚，但係結果點啊？我以為俾個機會你坦白，但原來我只係俾個機會你講多一次大話。OK， 就算當我早知又點啊？作為辯護律師唔同控方啊，香港法例只有控方先有舉證嘅責任，辯護律師係唔需要㗎。你唔好同我講埋你啲大道理啦。郭太單 case 你要贏，你特登食芋頭搞到自己全身敏感，等佢辭退你。今次如果你贏嘅話，你得到嘅利益更大。你做出啲咁嘅事，你絕對唔出奇。你唔應該咁樣諗我。你係咪真係做到作為一個律師，盡己所能彰顯公平、公正同埋公義？就算我要個人利益，我都係靠我自己本事贏官司收取翻嚟，係我應份㗎。只要唔犯法，我用我嘅方法嚟打官司嚟贏官司，有咩問題啊？就算你冇犯法，你做緊嘅嘢都係踩界嘅嘢嚟嘅。你講過㗎，你除咗一個律師，你仲係一個媽咪嚟嘅。你想做一個咩榜樣俾你個女睇啊？律師係我一個好尊敬嘅行業，但我覺得你淨係影衰律師呢個行業。報國棟，你成日匿喺實驗室做嘢，你有冇睇清楚出面嘅世界啊？每一行都有佢嘅遊戲規則，掂唔掂就係睇你識唔識得玩啊！幾時變到咁恐怖㗎？你又幾時變得咁天真啊？我哋兩個每晚瞓埋同一張床，但係原來已經係兩個唔同嘅世界。其實我有啲嘢唔俾你知，唔想違背你嗰個所謂嘅誠摯，就係想我放低工作嘅時候可以入翻你嘅世界。唔係咁嘅，兩夫妻唔係咁。你講得啱，兩夫妻唔係咁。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混亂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